睇秋田犬八千嗰出戲，我覺得好感動啊！黑之哥有情有義，我細個嗰陣時已經好鍾意佢㗎喇。不如一齊去睇下佢嘅銅像咯。好啊，我帶你去士杯啊，影返幅靚相留念啊。好啊！一出車站就睇見八千啦喎。差唔多100年前，黑之哥日日都嚟車站送上野教授返工同接佢放工㗎。上野教授收尾喺東京大學突然間死咗，八千仲日日喺車站等佢㗎。黑之哥真係教授嘅好朋友嚟㗎。我想買啲八千嘅紀念品啊！我哋去專門店買啦。我要買毛毛公仔同擔擔麵。其實呢，喺東京大學仲有個銅像添嘅。啊！八千終於等到上野教授啦！よかった呢。呢啲食物模型同真嘅一樣喎。你想唔想學點整啊？乜有得學嘅咩？